好，Hello 各位朋友，咁我哋即將開始我哋第二個嘉賓嘅講座啦。咁喺呢個時間咧，邀請各位朋友可以揾翻自己個位先。咁都提一提大家啦，咁就一陣間咧都可以影相嘅，因為咧嘉賓裏邊咧確實有好多好豐富、好寶貴嘅內容嘅，大家都可以影相，但係千祈就唔好用攝影機啦。好，咁啊喺呢度介紹下第二位嘅嘉賓先。第二位嘅講者就係伍桂麟博士，佢演講嘅主題就係把哀傷放好，哀傷失落關懷實務支援嘅。伍博士就係一切從簡殯儀社企嘅創辦人，以及一切從簡生死教育共享空間嘅創辦人，同時間亦都係香港生死學協會嘅創會榮譽會長。Dr. Pasu Ng, DBA, is the founder of Keep It Simple Funeral Social Enterprise, founder of Make Your Choice Life and Death Education Hub, founding honorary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Life and Death Studies Association. Now, let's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for Dr. Pasu Ng. 有請。好 ，hello， 好，咁都多謝大家。我諗今日咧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時間，因為我諗喺呢個題目裏邊咧有咁多人一齊去想去關注咧，我覺得其實咧呢個題目應該係好沉重嘅。不過尤其是仲要啱啱即係阿 Paul 講完嗰度咧，我諗哎呀，我原本有幾個笑話，究竟講唔講好咧？開頭咁都係可以講下嘅，都可以，但係其實都係始終慢慢都會慢慢即係我諗認真去翻，究竟喺我過去呢20年做緊嘅工作啦，或者可能做緊唔同嘅一啲服務或者嘗試啦我諗我其實我冇乜特別做咩 research 學術背景啊。雖然頭先大家都見到啦，我都雞乸咁大隻字寫住我嗰個即係博士係榮譽博士嚟嘅啫咁多啲係喺我以前中大即係醫學院即係做咗即係11年裏邊係特別推廣香港嘅遺體捐贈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原本一個忌諱點樣去即係令佢成事啦，同埋即係到而家做緊一啲可能喺社區都唔係而家嘅，即係過去做一啲生死教育喺社區啦可能落地嘅。唔落地嗰啲係 social media 都做啲唔落地嘅，上網喺做 social media 點樣推廣到而家做可能一啲叫實際啲，可能喺身後事生前規劃上嘅嘢咧，咁咧點樣去將呢樣嘢去 support 到一啲都係喺即係無論喺佢喪親或者佢個哀傷都唔一定喺佢喪親嘅，其實喺佢照顧者階段嘅時候，其實已經可以發生緊。咁所以點樣去將呢樣嘢去帶動咧？咁我諗4個 speaker 咧，我一來我應該係似最後生嗰個啦，咁二來咧，但係咧即係照計應該就唔夠吸引嘅，同另外3位比。但係咧因為咧舊年年尾開始一套戲之後咧，就我發現咧，我多咗人請我講嘢喎，跟住咧似乎咧我去影後座談都去咗7次啦，即係我就嚟睇10次㗎啦，嚟緊有加長版係4月4號，係啦，咁咧。所以咧，我覺得好特別，因為我24歲入行，我做呢個遺體防腐同遺體修復嘅時候咧，咁我24歲入行啦，咁其實我44㗎啦，咁我知我個樣都防腐得自己幾好嘅，應該都係啦咁咧，咁但係我真正嘅最強嘅強項同比較權威啲咧，就係喺遺體防腐同修復，因為香港有國際資格遺體防腐師，其實都係得6個嘅啫。咁其中2個可以做到重型嘅遺體修復，唔係應該3個嘅，係啦，即係咁我係其中一位，因為另外2位係我師傅。另外所謂重型其實就係做同即係可能跳樓呢啲相關咯。所以我諗我係做。好多時就係會遇到一啲係唔同嘅喪親者，尤其是係非自然死亡啦。咁所以呢個係我特別即係強嘅嘢，但係我唔會 show 呢啲嘢出嚟俾大家今日，因為呢個未必係我主要主題啦。咁但係咧我都會輕輕講下嘅，都會。咁另外嗰個雖然唔係 speaker 咧，大概係我背後嘅咁，因為嗰個係我太太嚟嗰個係嚇。咁所以我離開中大，我21年離開中大嘅時候，其實都係我同佢一齊去做而家呢個社企啦。咁所以都係即係好家庭式經營嘅，我知道都係。咁但係其實而家都我諗我3個社企已經加埋有超過15個同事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社會
好明顯係有佢相關嘅需要嘅。咁我頭先講我係做 social media 啦，咁我10年前嘅時候咧，開始我呢個生死教育嘅 page，當時就係得4個字嘅啫，生死教育。我專登唔提自己名嘅，因為我又唔知會做成點啦。因為10年前嘅時候咧 ，Facebook 都 OK 嘅。咁我嗰陣時都做好多講座㗎啦。因為嗰陣時我諗我1年幫中大或者我有時出去做講座，我嗰陣時1年都差唔多做50至80場嘅。咁但係就我同事同我哋舊年嘅社企計過，我哋舊年社企1年做咗300場以上講座活動添。咁但係我覺得都唔夠嘅，因為就算每一場幾十人又好，過百人都好咧，我發現 social media 有佢嘅威力嘅。我成日都覺得我做生死教育咧好難嗰個位咧，就係我講極都係好多人都係未聽過嘅啲嘢都係，或者聽過之後都係唔係好記得，或者最後佢知道咗都未必可以知而行到去嗰一步。咁所以點樣令到佢知而行嗰一步咧？我覺得即係過去呢10幾20年經驗咧，都話俾我聽咧，要用好多唔同嘅位置切入嘅。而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好好就係因為頭先我嗰個履歷我冇寫，就係其實我本身我係喺藝術學院，我係讀應用藝術出身嘅。咁除咗藝術上嘅嘢，我都有讀過 marketing 啦、branding 啦，可能喺即係廣告嗰啲嘅設計啊、室內嘅設計啊，即係 product 嘅設計，即係我都有涉獵過啊。咁所以咧。所以我發現咧，其實到我去推廣呢樣嘢嘅時候，雖然我咧嗰陣時工作我係幾份 freelance 喺身啦，即係以前我阿媽就話我呢啲叫炒散嘅，咁而家好勁噶嘛，而家後生仔女嗰啲 snatcher 咁型好多啦成件事。咁我係即係做我又喺畫室教畫啦，做設計啦，畫插畫啦。我本身係乒乓波教練啦，跟住，但係我媽都係睇唔上眼，跟住就即係都唔係屈我嘅，但係事實上佢嘅家族嗰邊係有人係做遺體處理工作，就叫咗我去學師，咁我就入咗香港殯儀館度學師咧，就做遺體防腐同修復。咁但係做下做下，我覺得幾好，因為我中意整靚啲嘢嘅。其實咧，我覺得大會都即係對佢唔住啦。我到琴日都係好遲先加 point 啦，我到今朝都自己仲喺度改下個 PowerPoint 咧，跟住先再 update 翻啦。其實咧好明顯，呢啲好藝術家性格嘅人咧，好完美主義咧，但係就諗極都仲有啲嘢好似想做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都令到我去諗多一就係其實做生死教育嘅嘢啦，做係 support 一啲叫喪親者又好啦，唔同嘅工作咧，都令到我行咗一個位咧，我覺得好就係我去嘗試做一啲人哋唔做過嘅嘢，去諗一啲新創新嘅模式去做。但係新嘅模式創新都好咧，唔係為新而生嘅，而係我 base on一啲可能就係啦，有唔同嘅學者做過 research，去點樣將呢啲嘢去用出嚟，去擺落一啲服務嗰度，唔單止係喺 NGO 服務或者喺大學啦，以前或者可能喺而家收費啊做社企方面咁樣啦。咁我覺得亦都令到呢樣嘢咧再廣泛啲流傳嘅時候，點樣去做到一個即係嗰個滾傳嗰個效益。所以我覺得做講座啊、做活動我做好多嘅，但係 social media 或者我接受訪問嗰啲咧，我都好落力嘅，因為我覺得一定要做到呢個同步先滾傳得到嚇。尤其是當初我做遺體捐贈嘅時候咧，其實當然啦，我都係一樣要面對好多喪親者嘅。咁但係咧，其實當初係冇乜人捐遺體嘅，因為嗰陣時醫學院無論港大、中大都係以無人認領遺體為主。但係點樣走出個社區去將呢個 message 帶出去咧？咁中間都試過做過唔同嘅嘢啦，或者研究啦。其中一個研究我覺得好好就係嗰陣時同陳志豪教授啦，中大係 social work 嘅，咁亦都同翻我老細啦陳生安教授啦一齊去做一個咧同關於無言老師嘅 research。但係主要係反而係想知點解佢哋會想捐，同埋佢捐咗嚟之後，啲無言老師嘅家人有啲咩心理嘅狀況嘅唔同。咁點解我會提出嗰陣時同阿 Wallace 去講話想做呢個 research？ 因為我做咗2-3年之後，我就發覺其實咧呢個哀傷係被延長咗嘅。因為咧呢個點樣被延長咗哀傷？因為佢做完個儀式又好，送嚟大學定係由大學送佢上嚟都好咧，其實到大學用完個教學遺體已經2-3年之後咧，佢先至再火化。好多家屬同我講，佢要好似面對同一個先人第二次嘅喪禮，同埋中間嗰幾年佢冇得清明重陽去拜祭，仲有就係佢好似完咗件事嘅時候，
好似即係做喪禮，你話做俾人睇都好咧，係真係有好多人參與啊嘛。但係到佢第二次去再做嘅時候，好似寂寂無聞，好似係爭緊好多嘢，唔係爭緊啲嘢。所以咧，我當時有幾個好主要嘅改革咧，就係令到即係除咗我哋做遺體捐贈嘅流程係可以精準啲，同埋簡易化啲一啲。因為我發現好多家人當佢面對好複雜身後事嘅嘢，仲要諗埋做遺體捐贈嗰套嘢咧，其實對嚟講太 heavy，所以佢唔係唔想支持嗰個先人嘅諗法，而係佢承受唔起，或者可能佢承受唔起好多家人或者親友俾佢嘅壓力。做咩拎先人去做遺體捐贈啊？佢死無全屍喎！即係呢個其實好大件事，呢個好大責任、好大壓力啊！其實係即係做件好事，做咩仲要俾人即係鬧翻轉頭咧？咁樣甚至乎啦，做咩要拖咁耐咧？點解要即係去即係成個哀傷咁？我清明重陽去邊度好咧？各方面甚至乎啦即係喺呢個過程嗰度我好想佢捐嚟，但係可唔可以唔好去受傷害得咁多啊？咁樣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就專登咧將原本我哋舊時只可以由大學決定去做啲乜嘅時候，我將呢個權下放咗去俾登記人，亦都下放咗俾再捐遺，即係佢捐遺體上嚟嘅時候，再問多次個家屬，其實你可以再為佢揀多次。因為其實佢嚟到捐贈咗咧，佢嘅心願已經達成咗啦。但我相信咧，先人都着重你嘅情緒嘅需要嘅，所以如果你唔想等咁耐咧，可能中間呢個會啱你用啲，唔使等咁耐嚇。我試過最快嗰個咧係嚟咗之後1個禮拜就送翻走，因為係揾啱咗外科醫生，已經好快用得到，而就送走，完全係即係對佢嚟講好似唔係好爭好遠，就算幾個月都還 OK。仲有啦，如果係做學生解剖教學咧，係真係拆到散晒嘅。但係如果做醫生做外科手術嘅教學，其實係可能中大用內窺鏡用呢啲，其實係已減輕咗個身體創傷。佢就覺得捐嚟嘅時候，佢冇咁俾人拆到咁散，佢都係做即係內窺鏡啊，或者可能做微創咁嘅傷害啫嘛。佢成個負擔咧減低咗好多。咁我覺得呢個係令人有選擇，係喺我嗰陣時覺得其中一樣嘢，原來都可以減少佢哀傷嘅，即係可以令我哋清散啲。另外啦，最初咧我哋醫學其實大部分醫學院同醫院都係嘅啦，殮房位置都係喺個 building 嘅後門後欄，我認為係即係咧可能隔離左右已經係垃圾站啊、洗衣房啊諸如此類啦。而事實上咧，我哋隔離都的確再隔離少少就係垃圾站嘅。但係我嗰陣時喺醫學院再另外申請一啲錢，我話呢個地方咧好多家人嚟出入啊，佢哋如果喺一個垃圾站已經附近啦，仲要嗰個位置只係一個殮房打開好冷冰冰咁樣咧，完全係即係佢雖然做緊樣有意嘢，但係好似好凄涼咁樣，我覺得係即係佢應該係你捐遺體好光明正大，應該係話俾人聽。但係去到如果啲親友嚟到，好似好噏耷咁啊，好似係咁，所以咧嗰陣時專登去攞啲錢去申請教資會嘅錢去做翻新，去設計。即係我就發揮到我讀過設計嘅小宇宙嘅，所以咧成個解剖室成個LG level， 基本上我係有份同個建築師一齊去傾啊，點樣做啊咁。啲花花草草唔係佢諗住擺嘅，係我自己去花墟嗰度逐個揀完，慢慢車上去，跟住所以有時咧我會喺度淋水咧，啲人咧話咗你身為個經理做咩喺度做個園丁咁樣咧咁，但係我覺得好特別就係呢啲植物啊，一啲嘅 elements 係可以好幫到佢嚟到送咗一程，唔係淨係你裏邊裝修靚啲啊，你出邊有呢啲嘢都好咧。甚至乎你見到一出邊有對聯咧，嗰陣時專登揾咗阿沈祖堯校長，即係寫即係呢個對聯就二次創作嚟嘅。今夕吾軀無言教，他朝良醫有心人。如果大家心水清，你知道呢個係跑馬地墳場。今夕吾軀歸故土，他朝君體也相同啊！呢個係二次創作，但係咧，我發現咧呢個對聯整咗啲人嚟到送別之後，我發現咧佢發揮咗好大作用，因為可能咧即係校長名聲太響亮嘅，實在係啲人咧其實明明係送別都哀傷嘅，但係咧哀傷完冚埋咗道門啦，哎呀，即係送別，即係好似人哋撳掣，其實好傷痛嗰下係會喊，但係咧冚完之後咧，跟住我會介紹呢個係校長寫嘅對聯，多謝無言老師，多謝你哋，跟住啲家屬會喺個對聯嗰度
影相打卡嘅喎，係會係即係雖然好似有啲轉移咗視線咁，但係就好似咯，即係權威講嘅嘢就即係校長寫嘅嘢咁樣。咁呢個咧其實好特別去做呢樣嘢。仲有啦，我會俾佢哋咧去有翻啲 connection 去寫一啲嘢，例如佢擺一啲石春係寫一啲嘢擺喺度咧。你見到其實嗰個位其實側邊仲有張長凳嘅，都係我專登去買張公園長凳擺喺度啫。因為我知道佢哋間唔時會翻嚟寫低啲嘢。佢坐喺度望住個門口都好咧，因為佢唔可以再見嗰個先人㗎啦。但係咧呢個係幫到佢哋咧。其實喺就算留喺度2年3年都好，一個機會佢知道佢仲有一定個聯繫保持住喺嗰度。仲有啦，呢個地方咧，醫學院以前係得個牌話寫住即係多謝啲人捐遺體咁樣嘅啫。但係咧，我都爭取咧就將呢個走廊咧原本係啲學生啲 locker 嘅，即係我運用我嘅權力咧掃走晒佢哋咧。跟住咧就咪所以其實醫學院都唔少人好憎我嘅，其實都係咁。當然都好多人中意我嘅。咁咧就係咁咧，即係將呢啲先人嘅名牌即係擺呢啲位一個個，其實咧。以前係最初擺喺面嗰陣嘅，我後尾發覺唔得，要擺裏邊，因為好多人原來真係清明重陽嘅時候咧，係會擺啲花啊做紀念啊嘅時候，咁我哋擺翻先人個名喺度。初期咧係早期嘅無言老師係永久擺喺度嘅，後尾就即係可持續發展啦。咁就只要佢遺體離開咗之後，到佢上咗位或者已經做咗碑啦之後咧，就會再還翻呢個名牌。咁即係話有個好啱過渡期俾佢哋喺嗰度咧去表達個哀傷啊！我試過係啲家臣係即係擺到啦、喊啦、唔同嘢啦，連隔離個 lab 嗰個 lab 個嗰個話事人都話喂，即係佢哭喪咁好嘈喎咁樣。跟住咧，即係我好唔抵得咁樣。嗰陣時我仲頂咗一句，仲話即係呢個係我哋嘅東拿，呢個係東拿嘅家屬。我話如果你個 lab 個門口係寫住呢個東拿個名，個家屬喺度喊，你會唔會咁話佢？雖然佢個 lab 唔關我事，我個 lab 就關我事。咁但係我覺得即係點解咧？因為呢條路嘅最尾其實都係解剖室。我覺得做生死教育、做生命教育都好咧，我哋可以講好多嘢，我哋可以同佢去做唔同嘅學習嘅。係啦，不過而家坊間都太泛濫呢個體驗式學習啊、沉浸式體驗啊咁。但係我想用環境去令到嗰個逝者除咗呢個位感覺到有被尊重，有個榮耀，佢可以佢啲嘢擺咗喺個凹位度，就係因為我驚啲學生踢冧咗。我見過啲學生喺度行咧，睇唔到踢冧咗啲花啊之類之類。就算有個家人喺度喊緊都好咧，我覺得對行入去出咗入嘅學生嚟講都重要，因為佢唔需要知道嗰個逝者為邊個而喊，佢淨係知道佢裏面做緊嗰個無言老師係有人等候緊，有人為佢哭泣緊就得啦。即係我唔需要話俾個學生聽，你一定要好尊重啊咩，而係佢要自己都親身感受嘅呢樣嘢係。而佢亦都可能啲家屬路過見到啲學生路過原本好嘈嘅，突然間會靜啲，會尊重翻佢感受，佢就知道呢個人呢個學生係會尊重翻裏邊嗰個先人個遺體。所以點樣用個大環境去 educate 翻即係佢哋，或者去幫佢哋去過渡咧咁樣。嗰陣時最初咧，我哋覺得啲人走咗之後，嗰陣時咧冇而家咁多骨灰龕位嘅政府咁所以咧可能都好苦惱。咁我哋都會諗點樣去揾地方俾佢哋。我最初係揾食環署嘅，不過食環署就唔係好騷我嗰陣時。而家唔同嘅，食環署歸咗喺環境即係保護區，講綠色殯葬會積極好多。嗰陣時最後揾咗環永遠墳場。我哋去諗點樣設計擺啲乜嘢，呢個地方特別係俾無言老師嘅，都係俾翻個榮譽佢啦。去撒灰去做呢啲嘢，佢可以自己去做，甚至乎咧有啲家人話其實最後佢都唔係好想叫家人啦，有啲孤零零嘅感覺，不如咧咁我哋就每年做一次，全部無言老師嘅家屬都一齊過嚟啦。甚至乎如果有一啲真係冇家人無人認領遺體，我揾翻我有啲學生咧，揾翻啲學生去做撒灰。其實我想話當時我哋有學生分享、教授分享。屋企人喺度聽，佢就係好多人基本上都會話翻俾我聽，佢有一種除咗如釋重負嘅感覺，佢覺得大功告成，佢覺得先人嘅教學嘅任務圓滿咗啦，係啦，即係所以我覺得咧，
呢度就話咗俾我聽，原來儀式感都好緊要嘅，儀式感好緊要嘅，係啊，即係雖然我而家個社企叫一切從簡，但我成日都會同啲同事講，我哋係簡約唔係簡陋，同埋我哋要揀啱嘢俾佢做啫，係啦，唔好俾揀多個嘢去。但係去到我哋去悼念一個人，我哋要去抒發我哋一啲可能屈咗喺內心嘅心結啊，或者有啲嘅情緒啊，未必可以去見到話真係去見哀傷輔導，或者佢都未必去到呢個需要嘅，但佢都需要有個儀式俾佢去同個逝者好好道別。道別唔係淨係佢善終斷氣嗰刻嘅道別，而係喺儀式上我哋要真正同佢有個道別，但係道別得嚟又要保持翻個聯繫嚇，所以點解要有個石碑？係我個題目話要放好，就係因為我哋古時對於逝者，我哋點樣係最對得佢好，最對得佢住，就係有個好嘅棺材山地放好佢喺嗰度咯。跟住清明重陽嘅時候，節嘅時候，我哋就要過去做翻嗰套儀式，去代表翻我哋對佢嘅懷念，我哋對表達我哋文化上嘅孝道啊，各方面啊，或者個傳承啊，咁其實咧儀式好緊要。我2010年入中大啦，我21年離開啦，所以21年嘅數據我唔係好清楚啦。不過我都有問到嘅啊，而家都 keep 住係100至110人捐遺體嘅，都係啊。我最初真係得幾個人捐遺體嘅啫，其實係排除萬難、破釜沉舟去做嘅。基本上啊，即係雖然我老細陳新安教授啦，即係而家嘅新亞院長同中大副校長咧，但係其實佢好 support 我嘅，但係我其他我同 lab 嘅同事基本上都唔係好 support 我嘅，基本上基本上就算點做都好，即係我所謂咧，即係關公都有對頭人啊嘛，都係咁係唔啱就唔啱，但係你有冇堅持去試去做個成績咧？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特別嘅突破，因為可能咁多年去諗，其實用遺體係用無人認領嘅時候，能夠打破除咗多人捐咧，而甚至乎佢唔用無人領遺體，呢個係非常之大嘅突破，都係做咗好多嘢啦。當然唔會係一句説話就代表到啦。但我覺得呢個證明一樣嘢就係我喺嗰個 research 頭先講啊，陳志豪教授嘅 research 都俾我見到一樣嘢，就係其實咧佢哋咧啲遺體捐贈者佢登記嘅時候，佢有多啲嘅 prepare 去講低嘅時候咧，其實佢屋企人其實都一樣減少咗一啲哀傷，甚至乎政府咧其實舊年嘅數據咧綠色殯葬咧係有18% 嘅人係揀綠色殯葬。但我想講喺呢段時期嘅無言老師咧，其實佢哋死後咧80%人係會做撒灰，咁即係話其實個突破點咧，其實當然可以循序漸進去改變，但係佢突破點都係要揾到個位，捉住嗰個位就一步一步幫佢做。所以原來我去問翻好多做無言老師嘅人咧，佢哋嘅規劃唔單止要話俾屋企人聽佢做遺體捐贈咧，其實佢會講定好多佢其他身前身後嘅期望嘅嘢嘅，而令到即係個屋企人減少咗個負擔啦，甚至乎有所準備咧，少一啲嘅焦慮啦。佢到過身之後咧，雖然佢都會有哀傷嘅，但係咧係相對冇咁負面，甚至乎佢哋會覺得佢捐咗遺體嚟，佢甚至與有榮焉添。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好特別，即係俾我呢10年咧去做嘅經歷。咁但係咧喺即係20年頭先都有提過，即係無論疫症啦。其實我疫症嘅時候辭職都好離譜嘅，基本上都係仲要我已經係做咗10年，仲要係我都攞緊一個 assistant professor 嘅 point 㗎啦，我個人工，但係我竟然毅然去離開去創業仲要疫症嘅時候創業。咁咧我覺得其中我有多原因嘅，但係呢個原因係比較，我覺得最後都令到我覺得都好想去一試，就係我20年嘅時候咧，大家記得應該好多時我哋都係home office 嘅。我就做解剖嘅，做解剖就好難home office嘅，即係冇乜嘢可以帶翻屋企做嘅。雖然我老婆都知我做啲乜，但係佢見到佢都係一樣會驚嘅，同埋我都唔帶得啦，當然都係。咁咧，所以咧20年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咧，你見到頭先個表咧，仲有80人以上捐遺體。咁咧，所以好多時我就出去啦，就唔係淨係留喺大學同佢傾完，跟住佢哋送嚟啦，而係出去幫佢哋嘅嗰啲喪禮啊。我有一對公公婆婆，13年嘅時候已經登記咗噶啦。20年嘅時候，阿伯都係過咗90歲噶啦，90幾噶啦。3月嘅時候過身，
但係佢唔係 Covid 嘅，但係我諗即係當時即係兵荒馬亂咧，或者佢都唔敢睇醫生咧，即係好多原因，最後令佢嗰陣時過身。最後佢兩個原本雙老獨居，變咗阿婆一個獨居。阿婆最後都喺9月份嘅時候都過身。我呢段時間幫晒佢兩個去埋社署啊，即係保障部啊，唔入得去嘅嗰陣時，我記得係要登記，再等個人走出嚟同個阿婆啊，跟住去搞啊，我醫院同佢認屍啊，做晒即係所有嘢，跟住先送佢上嚟咁樣。基本上咧，成個過程咧係即係做完之後，跟住阿婆都知佢一個人啦，跟住會探下佢，俾下啲物資佢，到佢都過埋身。我亦都有幫過其他人。但係我諗佢個古仔特別啲，因為佢有幫我哋出過鏡，幫我哋拍過13年到佢真係過身，最後係短半年左右啫，喺個20年疫症嘅時候。我覺得我都反思咗好多嘢。我覺得見到個社會有好多原來喺基層做喪葬嘅時候係有咁嘅需要，原來一有事起上嚟係咁無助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令我多咗決定，即係覺得既然遺體捐贈都已經做得咁好啦，已經20年，其實我覺得唔使我得㗎啦。之後都係咁就30而立，咁啊40而不惑，咁我就不惑啦。咁我就走去創業啦。咁樣我都去到我創業嘅時候，我都已經做咗十幾年生死教育嘅嘢㗎啦。其實都已經係，其實我已經一直都覺得，其實如果我要一係就唔做一做咧，我唔可以淨係做一間殯儀公司。不過殯儀公司係靠佢賺錢係真嘅，但係點樣將平時以前講開生死教育啊、生前規劃、身後支援嘅嘢，點樣將佢融會貫通擺落去咧？因為事實上，個社會有唔同嘅挑戰啦，或者有唔同嘅問題啦、陋習啦。我諗我一個機構係唔會可以改變得到晒嘅，但係我一定要有個試點開始咗俾我，就係再做我人生第2個大嘅實驗啦。喺遺體捐贈之後，儀式咧，頭先我講過啦，儀式感係好緊要嘅。儀式本身個背後一定係有佢嘅意義啦。我都好覺得就係有時，能夠個儀式如果話得清楚俾屋企人聽，其實嗰個儀式代表啲乜嘢，而佢跟住做咧，係一定係可以慢慢幫佢釋放到佢自己情緒上嘅需要嘅。做呢個社企咧好特別嘅，因為其實開頭咧都係雖然係話要跳出嚟做啦，咁但係都有少少資助嘅。嗰陣時申請咗社創基金嘅資助啦，跟住第2次就有埋即係正源慈善基金嘅資助啦。其實去到舊年嘅6月開始到而家咧都冇再攞資助啦，完全自負盈虧養住成 team 10幾個人。咁我覺得呢個都多謝曾經有 support 過我哋嘅呢啲嘅機構啦，俾我去有呢個嘗試啦。到而家開始都叫做開始做到啲嘢啦，開始係。做殯葬啦，生死教育都係我做開嘅嘢啦，哀傷嘅輔導啦，我哋而家都有個輔導中心，但係我哋個輔導中心係淨係做哀傷輔導嘅啫，同埋做一個平安5步生前規劃嘅服務啦。出邊咧都有個書仔可以攞嘅，一個一切從簡一個平安5步嘅書仔咁，所以如果大家未攞都可以陣間出去攞嘅，咁啊可以再參考翻，因為我唔會講得太細緻，因為做殯葬，我好耐之前我已經知道一樣嘢，就係點樣去鋸人唔單止鋸到錢即係同埋咧係一定咧，即係手到拿來，我知點做即係因為我見識過，因為當然我唔係咁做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呢度在場應該好多都係喺情緒方面係有支援做開啲工作嘅。我同我同事咧。我會同佢講一樣嘢。頭先我話我哋係揀藥唔揀流，我第2樣嘢都會講，成日都會口講就係我哋係先處理事後處理情嘅。可能同大家做開有啲唔同，大家可能先處理情後處理事。人哋揾我哋係做身後事嘅，我哋一定要先處理好呢樣嘢。尤其是越傳統嘅老人家過嚟，越要做好呢樣嘢。佢唔會去揾哀傷輔導見社工嘅咧，就算佢幾咩都好。但係佢哋咧喺一個佢先屋企人離世嘅時候，佢好快一諗就會諗做身後事。佢一日處理好，處理唔到件事或者唔落到案都好咧，佢就又會諗好多嘢唔同嘢嘅。咁但係點樣同步就係我哋第一步先處理事。第2步處理事情點樣度行落去咧？其實最後都係事情一齊做嘅，事同情。不過只係行嗰件事，最緊要一件事先啫。去殯儀公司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好多時即係陰陰森森
跟住燒香啦，擺好多棺材嗰啲嘢啦。我想講咧，用環境、用修學設計嘅心理去講咧，其實佢對呢個殯儀商有着數嘅喎。點解咁樣講咧？因為當你係一個喪親者，啱啱喪親，要好快去揾殯儀嘅時候咧，你未必會貨比三家嘅。首先嚇，你未必想比較價錢。第一，入咗去嗰間可能就多數都係嗰間㗎啦。仲有入咗去嗰間之餘咧，嗰間嘢越陰森越大壓迫感咧，其實你越唔敢問嘢。其實你已經好多嘢唔識㗎啦，仲更加唔敢問。咁係咪人哋講乜就聽啊？係啦，仲有啦，有壓迫感啊，或者有啲咩？佢就好同埋有好多好傳統好多擺設，佢好代表到佢嗰種權威性。你更加唔，就算你擺明聽落去都唔合理，你唔會反駁佢嚇。咁所以呢個權威都係兩面人嚟嘅，都係你可以好幫到佢，亦都可以好傷害到佢嚇。咁所以咧可能個殯儀咧俾2、3個 package， 其實嗰3個 package 一個非常貴，一個非常簡陋，跟住就會某程度上即係其實你都得一個選擇，就揀咗中間嗰個。但係其實中間嗰個都係好貴，都係好多嘢唔包，佢之後都係好多嘢會慢慢加錢加上去，都係最後可能好多時做完個喪禮仲要跟住啲骨灰跟進佢唔跟啊，冇乜肉食啊，跟住就放開佢，跟住佢就做好迷茫做。所以咧原來咧喺做喪葬個過程係有好多二次傷害咧，係可以喺嗰度發生。更加唔好講話屋企人之間可能宗教嘅儀式去爭拗啊，要做唔同嘅嘢啊。咁我以前見過行家可以一個喪禮守夜到出殯做3種宗教嘅，係第一日守夜，晏晝做佛教。法師念經，夜晚破地獄，跟住第二朝即係嗰晚就破完地獄，跟住轉唔係轉場啊，即係轉啲擺設咧，跟住第二朝咧就牧師嚟到咁樣去做咁樣都得嘅嚇，都冇話唔得嘅。咁對個殯儀嚟講，牧師嗰度佢賺到啲乜嘢？哇！但係法師同南無師傅都賺得到喎，咁樣嚇。咁所以即係唔好俾套戲誤導咧，即係做殯儀呢啲人咧，即係唔係好超度到生人嘅。我想講其實係啊，即係今日雖然係講輔導，唔係講超度啊。咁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個要知道。所以咧，我哋做嘅嘢咧，你發現咧，我哋個擺設啊，所有嘢咧係 warm 好多嘅。啲嘢咧細件啲、精緻化啲，同埋咧個氛圍啊、光線啊，同埋我哋都有會有少少音樂啦，會有香薰啦。即係當然去傳統長生店可能都有音樂嘅，側邊可能有啲 D 打聲啦，同埋有啲燒香嗰啲聲啦，咁即係燒香嗰啲味啦。咁但係我想講咧，原來喺呢一種設計底下咧，即係呢個喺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學嘅嘢嚟嘅嚇。點樣即係去利用呢個叫感官設計咧，去幫助去令到嗰個參與者喺情感上，除咗有觸動之外咧，係都引發到佢一啲即係情感嘅反應，同埋咧有一個連結啊。後邊都有一個好緊要嘅就係即係我哋點樣做到呢種無聲嘅安慰咧，係好緊要。其實佢嚟到雖然我話係處理身後事啫，但係佢入嚟成個環境，佢唔敢，佢見到睇到嘅嘢，佢聽到聞到觸摸到。啲人問食物嗰個味覺邊度有啊？我哋2張見客嘅台都有一兜糖，嗰啲糖仲要唔係普通嘅糖，嗰啲糖係可能係大白兔糖，可能係恩煎嘅椰子糖，可能係寶路薄荷糖，可能係即係新亞薑糖，跟住係啦，有嘅呢幾種糖。點解我講明係要呢啲糖嘅？因為我覺得呢啲係我哋老人家嗰代俾我哋而家 young 嗰代佢哋細個嘅時候食嗰糖，呢個係回憶父母俾我哋嘅愛嘅味道，呢個係。所以我擺咗呢6、7種糖咧，佢點都會揀中有一個似係阿爸阿媽會俾佢食嘅糖嘅，因為我專登揀翻懷舊嘅糖嘅，我係專登係揀翻，而佢係嚟緊幫緊佢嘅高堂，佢嘅老人家去做緊個喪嘅時候，佢去感受翻，佢係所以五感，佢睇雖然我話視覺上會比較多啲，但係點樣喺一個氛圍嗰度已經有一種安慰感俾到佢咧，支援緊佢咧。咁啊，另外我自己咧，呢個殯儀公司樓上都仲有個社企咧，係另一個係做生死教育共享空間咧。小弟以前咧係成日會飛，每年都會飛去台灣買啲相關嘅書嘅，儲下咧，咁而家我將佢擺晒喺共享空間啦。咁所以咧有3000本以上，
同生死教相關。我相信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嚟睇下嘅。咁啊，另外仲有一間小書店，另外喺個書櫃側邊嗰度嚇。頭先我同咗阿 Paul 講，我嚟緊會入貨㗎啦，嗰本書會係啦。咁所以咧專做生死議題、生死教嘅藏書啦、活動啦、做嘅講座都喺度做啦。不過其實講真啦，開呢個共享空間嘅時候咧，最開心嘅其實係我老婆嘅。點解咧？你想象下屋企有2、3千本書突然間消失咗嘅時候，嗰個空間係咪即刻好空間感，即刻有晒啲空間感咧？我唔單止有空間感，我前年嘅時候，既然咁多空間感都冇乜用，跟住我賣鬼賣去啊，跟住我就賣咗層樓啦，跟住即係果然係為咗貢獻他人咧，最後得着都係自己啊！即係買得切，稍為買得切。如果舊年先買就搞唔掂啦，真係係啦。今年買都係唔掂，我相信係啦。咁咧，所以咧，我諗咧係即係成個過程咧，即係呢個地方咧，我哋自己唔同嘅同工啦，我哋都有我哋嘅社工啊、輔導員啊、唔同嘅治療師啦，其實都去嘗試去將呢啲嘢咧係用一個比較易入口嘅方式帶入去社區。而呢個活動咧，好多時唔係淨係頭先我講嘅知而行嘅，我反而發現咧都有好多喪親者嚟參與啊！即係我哋擺明，我哋都話明我哋自己有個 counseling room，佢哋都冇嚟報㗎。咁但係佢反而報呢啲喎，報呢啲活動嘅時候，我俾個機會你用另一個 media 幫佢去表達去講嘅時候，佢哋又講得到㗎喎。佢哋覺得都會被 support，佢哋嚟咗第一個，可能佢會試下去另一個，去第二個。我哋俾翻個比較大嘅自由度同選擇俾佢去揀，佢點樣去表達翻佢呢個內在嘅情緒。咁當然啦，如果佢真係有需要咧，我哋都話其實我哋有呢個地方咧專做哀傷輔導嘅，我哋有相關嘅人嘅。咁我哋就淨係做哀傷輔導嘅，因為我覺得都要貼合翻我哋自己社企嗰個宗旨啦，都係。呢個表咧比較複雜啲，咁但係我嘗試即係叫將我平時做生死教育嗰啲嘅一啲基本嘅諗法啦，即係點樣可能一班人又未諗住令到佢開始去揾呢啲資訊咧，呢啲資訊未必關我事嘅，佢聽埋覺得要揾咪揾咯。但係到佢去了解可能我哋俾開嘅資訊，或者睇我哋嘅 Facebook page 或者其他相關活動，佢就知道原來一個人頭先有人講話老齡化之後獨居啊，或者諸如此類咁。雖然頭先嗰個問題話即係自殺者喪，但係我想講到好多實在太多香港係雙老獨居或者移民潮，頭先提過底下咧，其實佢哋冇辦法唔為自己諗，因為以前嘅老人家係好多仔女嘅，咁佢哋覺得可以老來從子嘅。但係其實現實當然啦，其實最後我見大部分都係老來從女嘅啫，因為啲仔唔係好理佢哋嘅。咁但係而家想揾個女都難，因為可能仔女咧都慢慢可能都移民啦，即係 young old 或者可能就算有啲係 OO 都好。咁咧所以咧佢自己嘅照顧啦、財政啦、佢自己個生命需唔需要有啲 life review 啦，甚至乎咧到佢生前身後一啲規劃，就算到死亡之後啦，有冇人做執行人咧？無論佢嘅即係遺囑啊、保險啊、的身後事啊各方面咧好多時咧係好繁瑣嘅呢啲嘢。以前可能有多啲人可以 support， 或者家庭之間已經有翻上嘅人數，甚至乎家族之間會多啲聯繫。但係而家的確係家族嘅人之間聯繫係好少嘅。我自己咧第三個社企咧係做生前規劃服務啦，咁做遺囑持久授權書、預設醫療指示啦、身後事規劃同生命故事呢幾樣嘢嘅。咁我唔特別詳細介紹啦，因為我嗰本平安保書仔都有嘅。咁呢個其實我自己同黎律師，我另一個好朋友啦合作去開啦。我發現一個好大嘅嘢咧，就係原來咧我哋真係做過平安5保某幾保又好，或者做足5保都好咧，我哋都的確有啲客人係過身嘅，中間係佢過身，再無論佢屋企人去處理佢身後事嘅嘢啦、財務上嘅嘢啦、佢個哀傷嗰個反應咧，各方面咧，其實相對於我其他相對冇乜準備嘅人嚟講，其實實在係有啲距離。因為原來你早啲願意同屋企人去傾呢啲嘢咧，即係我諗我今日就未必講話點樣去哀傷輔導技巧，但係點樣減少個哀傷嘅發生，咁可能可以講多啲，或者可能用環境或者用服務之間點樣去做咧，可能就可以即係講到少少即係落去。好多人咧去到今日咧，我想話呢個世界嘅人都即係香港人都開始覺得咧係唔想做好繁瑣嘅儀式㗎啦，而且唔係一定喺佢哋嘅仔女裏邊覺得唔好搞咁多。我想話咧我即係一年做200-300場呢嘅嘢嘅講座咧，尤其是去到長者咧，我成日都會問長者嘅你會想身後事咧係想風光大葬啊、大方得體啊，定一切從簡嚇？
咁我以前咧都以為係大方得體都 OK， 但係其實原來咧80%嘅老人家係會揀一切從簡嘅，係咁，但係我都會同佢講，你唔可以淨係講，你唔可以太簡單表達佢，你都要話俾佢聽，究竟你要簡單揀成點，你想揀啲乜嘢咧？咁我嗰本一切從簡本書仔咧，後邊有個好簡單嘅我的後事心願嘅，呢個表嗰本書仔有噶啦。咁如果我做身後事規劃嗰個咧，會再詳細複雜啲，圖文並茂咁做晒，你揀咗啲乜嘢啊？喺我哋社企啊，佢做一份咁樣嘅。好似嗰個身後事 proposal 咁樣咧，我哋做俾佢啦，跟住佢講好晒，揀好晒，跟住佢印好多份咧，佢就俾翻佢啲親朋戚友仔女咧，就好放心。當然佢其實好多時都唔止做身後事嘅，佢會已經前邊做埋即係前邊啲遺囑持有授權書預設醫療指示㗎啦。咁所以成個過程咧，我發現咧呢啲即係有準備嘅家庭，唔係有準備嘅人，呢啲有準備嘅家庭咧。喺佢哋個情緒嗰個需要嘅支援上係相對少一啲，因為佢前邊實在個步伐咧，嗰個規劃咧係行得唔錯，準備得幾好啊！嚇，我細個嘅時候，我阿爺都係咁教我嘅，人無遠慮必有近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係真係當你有啲規劃去有所準備咧，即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咧，我諗我哋成個社企個理念啦，即係我嘗試，即係我全套 PowerPoint 最複雜就係呢個㗎啦，嚟緊。大致上其他應該相對簡單啲嘅。即係我會講一講係喺傳統嘅殯儀禮葬上咧，有啲乜嘢問題，有啲咩挑戰。其實慢慢我自己以前讀設計都係咁講嘅，點樣去做 problem solving 係啦，或者點樣去幫佢咧喺嗰度咧去感受到美感而得到幸福。我係基督徒嚟嘅，我覺得。即係真善美咧，美係經常係被忽略嘅。咁但係我正就係點樣我哋啲嘢透明化去做啊，甚至乎一啲資訊咧係清晰，可以俾人揀嘅，啲嘢係靚嘅嚇，同埋啲嘢有根有據都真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咧呢個係喺我做呢個成個呢個 prototype 去諗呢件事咧，我覺得係其實我每年都有啲新嘅嘢嘅嚇。令我更加可能有個意念，有個創意去表達，去帶出呢啲嘢嚇。所以簡單咧，頭先講好複雜啦，呢個簡單啲嘅，即係我其實簡單啲一句講晒3個，就係做生前規劃啊，即係做好個服務啊，同埋做好個喪親支援嚇啊。我哋即係我哋同事咧，我哋有6個禮儀師，其中3個咧係有 counselor 嘅資格嘅，一個係 Master of Counselling， 另外2個係 Bachelor 嘅。咁另外我同我老婆反而冇，不過我哋以前10幾年前喺 Hong Kong U 就讀咗個證書係哀傷輔導嘅啦。另外有啲同事都讀咗類似嘅啦。所以我好強調咧，就係我哋唔係淨係幫佢處理件身後事，亦都係處理埋佢身後嘅情緒需要。而呢樣嘢係同步嘅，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咁所以咧，我諗喺成個過程咧，我哋都發現一樣嘢，就係原來個喪禮咧，我哋成日話死者為大。咁都係嘅，佢都好重要嘅。但係同時間，其實原來嗰個位係一個好好嘅即係 social 俾翻我哋嘅家庭去重新連結。而當個喪禮，我哋可以喺前邊無論去 prepare 到當日去做，或者之後做嘅儀式，俾佢哋有效去參與，都知道做緊啲乜嘢，同埋去感受或者去抒發到一啲佢哋嘅情緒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對佢哋嗰個哀傷情緒咧去減少嘅。咁另一樣嘢咧，我有時都會套用同啲同事講嘅，就係嗱，我哋以前咧都讀過，即係或者有聽過咩叫即係愛之語 5 love language 咁樣啦。咁樣我話其實原來做喪禮都可以咁樣 apply 落去嘅喎。原來咧即係無論嗰啲肯定嘅言辭咧，就係點樣喺嗰啲裝裱啊、場行啊，或者你擇日啊揀個禮堂揀火化場係精心嘅時刻啦，跟住你去揀副靚棺材啊、花牌嗰啲係送禮物啦，服務就係一個儀式度，有時個親人一定要參與嘅，或者去揀嗰個想揀張最靚嘅俾佢嘅嚇，佢唔可以落手去服務，係俾化妝或者同修復相關，咁佢可以揾我哋做啦。或者好多時咧，我都見有人咧係即係最後會掂一掂先人，或者獻花，或者就算瞻仰一個距離，其實都係一個接觸嚟嘅。不過我就個人就唔係好建議啲人係真係掂個遺體，或者好似套戲咁錫個遺體啊咁嗰啲咧就唔好做，因為其實大部分殮房都係污糟嘅，都係佢經過嗰啲位咧，其實就唔係好衞生。咁但係都要俾佢一定嘅接觸咯。
呢個咧係食環署咧，而家舊年年尾先開咗一個幾好嘅流程圖咧。你去食環署綠色殯葬網站咧，再有個位可以 click 入去，就會揾得到呢個身後事流程圖噶啦。嗱，呢個圖咧，你發現話其實雖然食環署都嘗試簡化咗咧，但係都幾複雜。所以我哋點樣將啲嘢複雜去簡單化一啲，俾個家人或者鋪排得佢好啲，等佢唔會覺得咁混亂或者咁 heavy， 呢個都好緊要嘅。仲有啦。做殯儀咧就唔係一文一武嘅，其實咧就好多文同好多武嘅，其實好多人都係做緊喺成個喪禮前後咧做緊唔同嘅嘢嘅，所以咧其實係呢個服務咧，佢哋可能好多人未必會 concern 到個家人個感受嘅嚇，甚至乎咧我識得我最初期做社企嘅時候咧，有時拍啲堂官咧，堂官話即係老人家頭先白檀送黑頭人，唔俾佢上山嘅。唔俾佢上山嘅係嚇，或者咧自殺者一定要封棺，唔可以瞻仰嘅。咁一來我都後尾慢慢溝通啦。我話有啲以前啲自殺者可能係唔會做遺體修復，所以咪封棺咯。或者可能個老人家其實佢哋都唔係做咩中式嘅宗教嘅，其實何必即係佢哋係需要上去送最後一程，應該係要俾佢嘅。咁所以究竟喺最傳統同埋人性之間點樣去取捨咧？咁我會揀後者多啲嘅，其實不過有時揀後者得嚟，我就要俾翻個解釋。啲家人話點解佢可以上山嘅咁我就話其實咧就未必係用呢個方式去諗，所以我哋都要好熟知道究竟唔同儀式嘅典故，而最後取捨，因為事實上冇可能係現代係可以切合嘅。就正如以前長子要守孝3年咧，我相信而家係唔需要守孝3年嚇，而家根本係冇呢樣嘢啦，完全係唔好話守孝3年啦，守孝3日都唔知有冇啦，即係啦。咁以前我細個我阿嫲過身咧都會攬個布仔喺度嘅，而家完全冇晒嘅，而家係咁，所以咧成個身後事要安排個流程啦，到成個身後程。點樣去喺個過程支援咧？喺佢呢個起起跌跌，我哋平時話嗰個情緒嗰個鐘擺嘅時候，咁我哋原來咧做殯葬好得意嘅，佢真係未必需要去揾社工 counselor， 但係咧原來由佢一開頭揾我哋開始，我哋係要跟足佢3個月嘅，差唔多係由我哋安排，即係由佢俾文件我哋安排喪禮，跟住個喪禮大部分香港人都係3-4個星期左右嘅。跟住咧完咗個喪禮，仲有多2個月先慢慢去再做嗰個骨灰，可能上位啊或者撒灰啊。咁所以咧我又 apply 咗另一個理論咧去擺落去做喪葬裏邊，就我發現咧原來都有啲位都對應得到嘅喎，就係一開頭好多人咧即係可能屋個先人一過身喺醫院嘅時候咧，我覺得要俾佢哋有個 body touch 去 serve 個先人去再清潔。去做呢個都好嘅，或者要同佢去説話講最後嘅説話啦。我多時啲見到啲護士都話你照講俾佢聽啦，即係都會佢哋就話即係聽覺最後即係關機嘅，所以最後聽到咁樣。咁嗱呢個唔知係咪最後一定啱啊？不過講即係呢個最後嘅照顧自己同照顧嗰個先人或者去 support 個逝者好緊要嘅。咁啱得咁巧咧，香港咧過身喺醫院咧死亡咧，醫院係3日先出文件嘅。咁所以就啱啱就正就係第3日就為佢做啲嘢啦。第7日啦，咁啱話感覺到逝者存在，依又真係幾似我哋講即係頭7回魂喎。跟住另外咧就係可能第4個禮拜左右就係做儀式嗰個禮拜都差唔多就係。但係做儀式之後咧，好多時佢哋由之前好多人 support 一儀式一完咧，會突然之間清靜，突然間冇晒身邊啲人，嗰個 loss 都好大嘅。我想話嗰個情緒嗰個落差都。咁跟住之後可能到上位啊，跟住可能喺中間先人嘅死忌日之中間有好多嘅紀念日，可能咧甚至乎點樣去處理去執嗰啲遺物啦，好多嘢咧就慢慢我哋都會我哋會預先提醒咗啲屋企人，你要注意呢啲日子啊。雖然我唔係用晒 call 嗰個角度去講，但我都會其實都係講緊嗰啲嘢嘅，其實都係。咁仲有啦，好多時即係話俾你聽啦，即係要揀日子咁樣咧，即係其實政府有得俾你睇嘅。其實你自己對下通勝啦。有時我同啲基督徒、天主教徒講咧，其實我都要幫你睇通勝㗎。點解咧？因為你都唔想你隔離左右嗰殯儀間房係好嘈㗎嘛。你揀咗忌日嘅話，咁咪冇人嘈你咯。咁係啊。咁呢個好現實㗎。呢啲嘢就即係點樣令到係一個比較寧靜。因為如果佢係基督徒、天主教徒側邊好嘈咧，佢哋成個儀式係會覺得好被困擾嘅，其實都係嚇。咁另外而家可能設靈啦、過境或者遠出，有好多唔同嘅方式㗎啦。而我都見到越嚟越多人係揀醫院遠出嘅。
我哋自己叫社企啊嘛，所以如果我哋俾綜援人士或者一啲低收入人士咧，我哋有啲特別嘅 package 係好平俾佢嘅。我唔特別講細節啦。我想特別提呢樣嘢就係、我哋係有4節免費嘅輔導服務俾佢嘅。個輔導服務咧即係除咗我哋個律師本身係 counselor 之外，其實佢可以另外有4節俾佢，而且係可以揀一般我哋哀傷輔導或者係基督教或者佛教嘅輔導都可以。即係因為我一見到佢嚟，佢做西式嘅儀式或者做中式嘅儀式，咁我咪可以話俾佢聽啊。其實你即係同佢傾下偈嘅啫，同阿法即係可能同呢個佛教或者係一個基督教嘅輔導員係，咁佢會自在一啲嘅。咁另外都俾佢哋多啲自選嘅選擇啦，喺成個喪禮嗰度，即係唔係淨係傳統嘅棺材嘅，有啲可能係紙棺啊，唔同花紋圖案啊，你會見到呢啲咧係令到佢可以為先人揀啲嘢，而且嗰樣嘢係有翻個先人嘅 identity 咧，係令佢更加覺得嗰個彼此嗰個連結啊。就好似呢一個咧，個老公幫揀咗佢老婆生前畫嗰幅畫咧，咁我另外設計咗落佢嗰個棺材度，即係而隔離嗰啲畫咧係佢個仔畫啲畫。我想講咧，小朋友係好少能夠參與到喪禮，而俾佢去參與得到，好似擺側邊好似扶靈一樣。咁當然咧，頭先講話美感一啲即係 reception 嘅裝飾啦，或者一般可能呢啲就冇乜特別大裝飾啦。咁但係咧，我哋都係會做呢啲唔同嘅方式啦，土葬啊、火葬啊。其實我試過有個客咧係賣呢個環保產品嘅，佢話要最環保為止。我嘗試諗個最環保嘅方案，就係用紙棺再土葬自然分解呢個就佢話要減少碳排放喎，即係如果火化嘅時候嚇，咁我點樣去幫佢去諗呢啲嘢，或者佢哋設計一個嘅擺嘅位置啦，可能係私人骨灰龕位係可以大啲彈性嘅。就算喺政府嘅位置啦，去設計一啲靚啲全彩瓷嘅碑，所以咧我話佢喪禮之後嗰1-2個月咧，我哋仍然會同佢保持個連結同參與，同佢傾。其實嗰時佢都唔係淨係傾殯儀嘢，佢都係會傾下先人啲嘢，傾下佢自己啲嘢啊咁樣。咁而頭先我講嘅大自然啦、植物咧都有佢療愈作用嘅。我發現咧，佢哋如果揀咗去綠色殯葬咧，佢哋去翻呢啲環境去做拜祭，其實真係會比可能佢哋上去嗰啲傳統骨灰龕位咧嗰種氣氛氛圍係有啲唔同。咁咧有啲人就話會撈亂骨頭喎咁又我諗呢個方法咧就係拉長啲，就用一個紙筒幫佢將個灰咧瀡得遠啲，咁咪唔怕撈亂骨頭咯。咁咪其實最後應該都會撈亂嘅，其實佢會翻土嘅。不過點樣去幫佢去即係感受良好啲啦，或者揀啲靚啲嘅紫砂灰器啦，呢啲啦。咁我要飛啦，因為時間差唔多啦。咁海上擦灰都有人會揀嘅。咁如果佢有時咧佢唔想揀呢啲政府船嘅海上擦灰啦。咁佢想 personal 啲嘅，家人多啲再有個好似追思會咁咧，就可能係同佢包隻遊艇，跟住同佢出去做啦。我試過有個客係放一個嗰個水溶嗰個灰盅上去，落個水嗰度，跟住啲孫咧就嗰啲識彈琴拉琴嗰啲喺側邊伴奏，跟住去撒花瓣啊咁樣，哇好羅曼咁樣嘅喎，佢哋好開心，佢哋係。即係點樣幫佢去，即係有個頭先我話好圓滿嗰種感覺啊！就頭先我話我喺中大做，我都好想設計有呢啲嘢嘅。咁當然呢啲即係點樣去同先人有嗰種嘅聯繫啦，將個少少骨灰放落去飾物啦，或者擺喺屋企啦。呢啲係比較靚啲嘅樣咧。其實咧，佢帶住咧，我發現咧，屋企人可以帶住，例如佢去旅行嗰啲咧，係好，佢覺得仲可以有個嗰個 continual bond 真係一齊嘅感覺。最平呢個㗎啦，呢個150蚊嘅啫，包埋入骨灰落去。不過就唔好用嗰個帶去旅行喎，因為咧你熬住有啲灰咧，我驚你出入境有問題嚇，可能佢以為其他嘢啊嘛。咁但係如果帶住呢啲咧，燒落玻璃球呢啲可能就好啲啦，或者用鑽石。好，咁其實我最後咧都我諗我要飛一飛啦。我哋有做膝胎嘅，不過我特別講一講呢個位啦，因為膝胎尤其是24週膝胎咧係醫療廢物嚟嘅，喺好多嘅法例同埋好多嘅行政上都係有好多阻滯嘅，要屋企人要做呢啲嘢。但係咧，當我哋去俾佢去有選擇，我哋準備咗好多係啱比例嘅陪葬品或者衫仔俾屋企人去到我哋嗰度揀嘅時候咧，
到我哋之後帶佢去，無論係落葬或者係火化都好咧，其實對於呢啲失胎爸爸媽媽係好重要，尤其是我做大部分12週以下嗰啲係好孤獨嘅，因為佢係未公佈佢有咗就冇咗個 BB 啦。其實基本上大部分佢連有人去哀傷支援去安慰佢都冇乜啊，變咗我哋好似係佢唯一。尤其是如果我係同爸爸嚟，媽媽仲要坐少少嘅時候，基本上我同事係女同事同佢傾，同我同佢個丈夫傾咧，大部分丈夫應該喺我面前係容易喊好多，因為我同佢係男性嘅身份，或者我都有個女，我會明，即係感覺上係明多啲啫。其實已經就幫到佢喊出嚟。最後啦，我知夠鐘啦，咁我只係講一講咧。我諗喺做生死服務咧，我自己真係我諗比較特別就係做自殺者啦。尤其是我自己做遺體修復啦。我唔特別詳細講，但係我覺得做遺體修復對我嚟講最大嗰個得着就係我其實我唔會同啲遺體講嘢嘅先，首先我要話。但係我覺得我為佢做嘅嘢，而可能我問翻家人攞翻嘅相去對照去做咧。其實唔一定自殺者嘅，其實有好多人佢病逝嘅時候，佢瘦到皮包骨咁咧，我淨係幫佢做翻佢似健康嘅時候，嗰個磅數、嗰個肌理質感咧，其實已經對屋企人嚟講已經係一個非常非常大嘅安慰嚇。自殺者以前好多時係封棺嘅，甚至乎咧頭先啱啱阿 Paul 講過話去公眾殮房。講真啦，如果我就遺體修復幾好，但係佢入過去望一望過嗰下咧，其實都係好大創傷同 trauma， 所以好多時如果呢啲人揾我咧，我都會我或者我同事咧會同佢一齊去，咁佢企後啲啦，我哋去睇。我哋睇有個好處嘅，佢一來唔使睇得咁近，因為如果爛得好厲害咧，實在唔適合睇嘅。其實都係啦，但係佢都需要有人認㗎。第二樣就係我要睇下爛成點，我先知道我修復到我有啲準備，有啲即係工具啊、material 啊咁樣去架撐啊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到最後就算佢修復到係8成、7成、9成定係6成、5成都好，其實對屋企人嚟講都好重要嘅。咁呢個係能夠俾佢見最後一面去 say goodbye。咁但係我諗呢啲陪伴咧，我以前都覺得即係我覺得我好大使命嘅。但係我後尾咧慢慢咧，我哋社企其中有一個活動咧，做呢個 Hi-Fi 生命音樂會。我本身係Hi-Fi 發燒友嚟嘅，咁但係我又將我套 Hi-Fi 共享埋落去啦。咁我哋搞啲咁嘅會咧，呢個咧係非常之多男士嚟，同埋好多時佢哋唔係嚟淨係聽歌，佢哋揀佢首歌咧，佢要聽完首歌，佢要分享翻首歌對佢有啲咩意義，有啲咩，好多時都係喪親喪偶咧。男士係好表達得到嘅。咁不過咧，我試過咁，我哋都有啲後生嘅人嚟嘅。我有一首歌我聽過，呢個係另一個 version， 同一個台灣即係 Dear Jane 同台灣另一個嘅歌手唱。佢個版本嘅歌詞有啲唔同，但係我煲咗佢咧，因為我覺得比較特別就係即係佢話所有生還嘅人其實卡住無法往生呢個。我覺得其實好多時就好似我面對嗰啲嘅，尤其是自殺者嘅家屬咧、遺屬啦。當然喪親者都有嘅，即係可能佢哭好多次啦，其實先至可能有啲力氣開始啦咁樣，但係其實開始都係好難嘅，都係陪伴咧，我哋會陪伴嘅，但係原來好多時咧，即係點樣造就到佢去行過咧？有時都唔即係我自己知道有好多不足嘅，但係原來你願意做呢樣嘢都好都重要，但係最後都係靠自己，所以我話陪伴嚴重過於，有時會知道呢個咧，我估好多人都見過呢個圖。我成日都會同某啲同事或者我同我啲客人講，我哋希望幫緊你嘅嘢咧，都係即係你個 grief 可能冇咁快可以減少住，但係我都希望幫到你嘅嘢咧有啲空間。即係我哋做服務提供，我先話用環境所有嘢，其實都係幫緊你撐大緊個圈。但係我話你唔使咁急於變細，何況我話你唔一定係變細嘅。我話有一日去到第5、第6、第7個階段，或者第10個階段，去到第20個階段先變都冇問題。不過亦都唔使一定約定俗成要變細咯。呢個 grief 我哋重塑佢。佢話你可以將呢個拆做幾個圓形又得，你將佢變成一個心形又得，你將佢變成一個星星又得，你將佢個顏色慢慢改變做粒黃色嘅星星，佢就好似喺天上照耀。我覺得你可以用你嘅方式去重塑翻呢個哀傷嘅，當然你都要擴大翻你自己個境界咧。咁所以咧，我覺得好多時我哋同事都識得背嘅呢個口號都係我哋要俾佢喊出嚟，
即係如果我哋對佢哋係，我哋要俾個機會喊出嚟，因為尤其是佢華人更加唔自己喊，所以我哋有時做嘅儀式、幫講嘅嘢，咁樣會對先人好啲。呢個的確會令佢有種安慰，佢可以喊出嚟。我哋未必直接安慰佢，或者直接有 counselling 俾佢，但係要俾佢去表達，安全地表達呢種感受。另外就係佢哋要學習去同呢個哀傷去共存一段時間嘅，佢未必咁易走到出嚟。尤其是我處理做即係自殺者添，佢要孭，佢去到慢慢佢要孭起個哀傷之後，佢唔使放低，唔使放下。我哋要鼓勵佢，之後佢係會要孭住呢個哀傷，孭住呢個哀傷向前，而孭住呢個過程，佢適合咧，適合嘅時候就放好佢，揾個地方放佢。我哋亦都介紹唔同嘅方式服務 product 俾佢，去放得好好佢，放得靚靚好佢，而係佢唔需要放低，唔需要放下，而係佢只係放好佢，我可以行開咁上下時間，可以翻嚟再睇，我可以帶住佢，亦都可以放低，拎得起，亦都放得低啊！我覺得呢個係希望我哋社企可以做到嘅。咁啊，希望都即係我諗今日分享啦，即係都有一個新啲嘅視覺俾大家睇。即係都唔一定要好似黃子華嗰啲咁樣嘅，都可以有另一種方式去睇喺喪親上嘅支援嘅。咁我都多謝大家。